北韓唔係，我到咗朝鮮啦。就係咁樣嘅喎。我依副記住嚟嘅，呢個環境係咁樣。Sing hallelujah, sing hallelujah, sing hallelujah to the Lord. We have the service. 朝鮮嘅教堂我哋冇諗過咧，朝鮮係會有宗教自由嘅。佢哋有基督教啦、佛教啦、同道教。咁但係咧，佢就係唔可以傳教咯，係啦，即係佢唔可以公開傳教，但係佢係可以有。你哋算唔算公開傳教？我哋教會門一落車就喺度。其實佢都聽唔明呢首歌嘅。喺入面咧應該問下先，問下先。冇話唔俾就得㗎。可以贏佢哋，但係我哋靜啲先，因為佢哋今日係星期日嘅 service。不過歐洲嘅教堂係影相。我發現咧，佢呢度係朝鮮，佢係差唔多其他地方唔影得嗰啲嘢，佢都可以俾你影。即係譬如琴日我哋睇阿里蘭，佢都俾我哋全程拍攝。唔係，通常中國都俾嘅咩？係咩？係香港嗰啲演唱會。因為歐洲通常係即係做緊崇拜嗰種都唔影得啦，佢而家就可以影。呢個係基督教。可能有少少。真係冇人阻止我哋啊！好細聲。我明明記得咧，入嚟朝鮮嘅時候咧係唔俾帶聖經嘅，但係而家可以有聖經嘅。我哋睇下佢個堂啊。係聖詩團啊！揭下本聖經不如。咩聖經？韓英對照嘅聖經呢個係 Korean English Bible。佢唔係聖經嚟㗎，佢係詩歌集嚟㗎。哇！我哋俾人歡送出嚟，突然間係兩邊企埋起身，係望住我哋拍手。再見啦，下次再見咁解。跟住我哋又企起身拍手，唔知拍啲咩，你先知原來係我哋要走啦咁樣。哇！嚇親，跟住佢哋要趕下場戲可能。佢哋又嚟晒要做，點可以喂，我咁見我哋咧？臨走嘅時候有一班人入咗嚟，好似中國人入咗嚟咯。我可能佢哋遲咗少少，哇！完全係好突然嘅一件事，好 surprise 咯。跟住哇，我唔知自己應該點樣做。我哋個主教喺前面，而家應該係同我哋講解下，係咪？ 우리 교회는 1988년도에 세워졌습니다. This church was built in, established in 1988. 都幾新。 그때 당시 88 우리 年先起 교회는 好。我哋而家咧去咗個 health centre 啦，咁呢度咧就係有得游水啦、按摩啦，同埋剪頭髮啦，係啦。我本來咧就諗住剪頭髮嘅，點知咧佢即係我長啊嘛，其實 OK 嘅，但係佢係完全溝通唔到，佢就咁剪頭髮同洗頭髮都有唔同 angle 嘅價錢咯，即係連價錢都溝通唔到嘅時候，我唔信我會同個髮型師溝通到，所以我決定我按腳。冇錯，我哋而家就去按腳啦。咁咧啲男仔咧就去咗洗吹，唔知佢哋會吹咗咩樣出嚟。
應該冇嘢。我哋陣間佢哋都唔夠膽剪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但係佢哋應該睇翻個頭應該就冇事嘅。嗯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呢個 foot massage，跟住我哋係呢個 tour 先嘅。佢得3個技師啦，就要排隊。主要係佢哋按摩一定係女係個女嘅，就算我哋係 foot massage 係 care 係男定女啦，佢都一定要安排個女仔俾我。佢哋呢度都比較保守啲啲咯，新一代嗰啲好似好啲。呢邊啲冷氣好好，呢邊完全冇冷氣。喺度啲室內嘅地方係非常之唔舒服。呢就係嗰啲按摩房，就係等按摩嘅地方啦。俾大家睇下先，呢邊咧就係按摩床啦，跟住咧有呢個坐度睇電視等按摩啦，跟住嗰邊咧。哦，佢唔俾拍，好啦，咁我拜拜。男士們剪頭髮，可唔可以講下？正唔正啊？點樣洗頭先？佢哋係個好傳統嘅式係沖落去向前噴你咁樣水，係凍水咯，噴，跟住有冇落？我哋一路有㗎。佢有冇話10個 list 俾你揀去剪？門口有得揀㗎。係啊，真㗎？係啊，但係其實佢冇叫你揀嘅，我諗佢係應該按照你係咪會幫你按埋頸嗰啲啊？係啦，呢個就係 unexpected 嘅部分。係埋須我啊！頭先按過，佢最後都幫我按埋頸。我覺得最後按頸係最舒服咯。佢話側邊、上邊，跟住剪定唔剪？有翻譯㗎嘛？嚇真㗎？領隊幫我哋冇翻，我哋冇翻譯。我直情係用手勢嘅啫，一路都，即係佢會話，即係呢度定呢度咁樣。this 咁樣。唔係佢幫我睇晒 shaving 咧，唔係淨係睇須喎，係啊睇埋邊毛啲毛喎。線面咁滯。係啊，但係應該早知我都會整。自己頭髮短咧冇得剪，但係佢都好有心機幫我剪。係啦，佢都剪得唔錯嘅。即係都係男對男咁樣。唔係啊，唔係女㗎，全部女嘅。女㗎。知唔知我 unexpect 嘅嘢就係佢張床嗰啲毛巾係上一手冇換過嘅，你除咗條褲髮落去咯，跟住佢再搭翻埋咯。係咪放腳就係？佢長褲。全身嗰個都應該係咁啊嗰套。係啊，都係同一條毛嘅。跟住我就覺得哇好污糟咯成件事。我點邊個剪咗埋埋？你咪剪咗頭髮啊？剪咗邊個剪咗？哇！呢個 OK 喎。好潮先人。朝鮮人。你有冇點住啊？你真係好潮鮮人。好正喎！佢個頭你係咪真真係。係點住啊？唔係啊，唔係㗎，我哋唔係啊。我打完機又睇你兩個最爆啊！開頭我係揀洗頭，我冇剪㗎，佢幫我吹完，兩個洗用，我哋都係洗頭㗎咋。我覺得今日嘅 MVP 呢位 MVP 韓國 MVP 唔係潮鮮。 안녕하십니까重。好啦，我哋要上車走啦。朝鮮嘅遊樂場，我哋發現咗個非常正嘅過山車，超好玩，前所未有。我覺得香港可以整翻個朝鮮嘅灣，見到成龍同的士。呢個係假嘅嚟。終於見到啲年輕嘅係啊，我哋朝鮮男性啊！我一定係俾人研究，我俾人研究。咁所以要。